好多舊時代所孕育出嚟嘅傳統，其實已經唔適合如今嘅品味需求。如果只係盲目咁仿照傳統，缺乏思考，咁終將會被淘汰啊！呢餐10個人，但係唔使我埋單。大家好，我有句講句嘅斜槓壯年 Theo。2024嘅第一餐午飯就決定係你啦！大林苑正式潮菜。呢間咧係嚟自潮汕嘅老字號啦，相當低調噶，就藏身喺保利如珠時光嘅2樓。其實係因為咧呢間店嘅 VI 係由熱心群友狼吞虎咽分設計噶。掹佢車邊，我今日咧先有幸同老闆峰哥同台食飯。峰哥係邊個？峰哥咧就係潮菜大師林自然之子，如今嘅大林苑掌門人啦。林自然係邊個？林自然大師咧頭銜眾多，擁有法國美食協會會員、國際烹調大師、國際傑出廚師藍帶獎等多個國際性銜頭，被譽為現代潮菜之父啊！而大林苑呢，就係由佢一手創辦噶啦。而我身處嘅呢一間呢，就係根正苗紅嘅大林苑廣州首店啦。以下內容按照當日上菜順序：秘製鹹菜、手工糯米軟心紅棗、大林苑秘製泡蒜。3款餐前小食之中，我比較中意呢個口感爽脆但並唔刺激辛辣嘅泡蒜噶，鹹酸得當，而且食完呢都唔會喺口腔之內殘留過多嘅蒜味。菜頭卷，表層微焦，內裏軟滑有水分。雖然咧係一個煎炸之物，但食起身並唔油膩噶。隻碟上面咧都冇多餘嘅油分殘留，盡顯公家。巴浪魚飯，亦即係日料之中比較常見嘅竹甲魚。呢一種黃竹甲魚嘅養殖技術咧，目前已經非常成熟噶啦。科學育肥之下，肥美程度同價格咧都係天然魚難以望其項背噶。養殖嘅巴浪魚生長條件咧都相對乾淨噶，更加適合呢一種唔開肚嘅做法。調味上只有淡淡嘅鹽味，相當克制嘅。魚肉狀態依舊細嫩，並冇過多咁失去水分。油脂豐沛嘅巴浪魚只需要淡淡嘅鹽味就可以好好咁帶出佢嘅鮮味啦。以前嘅魚飯咧，為咗延長存放嘅時間，用鹽量咧會大好多噶，以達到抽乾水分嘅目的，以便於喺常溫嘅情況之下進行保存。喺嗰個時代係啱嘅嘢，放到而家咧就唔一定啦。好多舊時代所孕育出嚟嘅傳統，其實已經唔適合如今嘅品味需求。如果只係盲目咁仿照傳統，缺乏思考，咁終將會被淘汰啊！鹽度越高，肉質嘅水分流失咧就越嚴重，唔單止食起身只有死鹹，仲會令肉質變得粗糙。如今嘅魚飯存放咧已經唔係佢嘅首要任務啦，想要最大限度咁激發鮮味，降低鹽度先係明智噶。但點樣把握分寸，降到邊個比例，咁就係每間餐廳嘅廚房秘密啦。而大林苑嘅魚飯平衡做得真係幾唔錯噶，隱隱透住一種大道至簡嘅從容，我強烈推薦啦。林自然大師豆醬焗蟹公用嘅咧係鋸完青蟹，有意思嘅係淨係用蟹公嘅啫。大家估下點解？蟹嘅改刀咧乾淨利落，豆醬味道唔會過於死鹹噶，仲係食得出蟹肉嘅微微鮮甜。比起蟹肉更加有趣嘅咧係底部大量嘅蒜啦，食起身十分軟糯香甜，仲透住淡淡嘅蟹味添。淺水雜魚，據說啦，呢啲魚咧都係從潮汕運過嚟嘅，魚嘅品相都唔錯，鮮度咧更加係肉眼可見。魚類蒸熟之後咧，胸鰭部分豎起身嘅話，就係一個好好嘅鮮度證明啦。特別中意食魚嘅我，真係欲罷不能啦。黑金生醃大閘蟹，整體嘅水平可以講係相當高啊！改刀十分規整，肉嘅切面非常平整，賣相相當唔錯，唔會乾爭爭，更加冇水汪汪，唔需要整污糟隻手噶，只需要擺喺嘴入邊，用力一啜，肉咧都會乖乖地咁同蟹殼分離，連食相都有被照顧到噶，醃製得相當入味，但絕對唔係死鹹噶，酒香、鹹香、鮮香三者並存，蟹膏部分嘅鮮味咧尤為突出，不愧係被譽為潮汕獨藥嘅美味。我強烈推薦啦！大林苑腩肉苦瓜煲，呢個苦瓜嘅厚度咧並唔簡單，食起身咧相當軟滑，更加重要嘅係飽吸肉汁之後咧，佢嘅甘味更加突出，食起身咧並感覺唔到油膩噶，取而代之嘅咧係肉味醇厚嘅膠質感，回味相當唔錯，我強烈推薦啦！喺一道湯水撞草燉肉之後呢，
呢一道傳統嘅功夫菜火腿茄煲就登場啦。用嘅係潮汕產嘅白茄子，蒸煮到軟爛之後，加入豬油等調料，攪拌至糊狀。呢道餸咧真係好好食啊！口感軟滑，透住淡淡嘅豬油香，表面嘅火腿咧增加咗唔一樣嘅口感同埋風味。食嗰陣咧並唔覺得油膩噶，就算擺上台一段時間之後咧，都唔會有過多嘅油分釋出，只不過就係一碗落肚之後咧，飽腹感咧就會突然襲嚟，佢咧完全可以充當呢一餐飯嘅主食啊！10秒糖灼厚切白肉豬腰。豬腰嘅狀態咧係肉眼可見嘅脆噶，呢啲咧都係啤水嘅功勞。豬腰獨特嘅壓味咧都仲係有被保留落嚟噶，呢個味道嘅意義就同榴蓮一樣，中意嘅人好中意，唔中意嘅人咧聞到都驚啊！我哋仲食咗五香果肉、清炒春菜苗同埋清炒芥蘭。兩道清炒嘅蔬菜調味靠嘅都係豬油同埋魚露，我重點推薦呢個春菜苗啊，口感相當嫩口噶，再加埋春菜苗自帶嘅輕微甘苦味，呢道餸咧相當有意思。呢餐飯嘅甜品環節咧就係呢碗軟滑綿密嘅芋泥白果啦，甜度相當高。呢餐10個人，但係唔使我埋單。有嗰句講句，再次感謝熱心群友狼吞虎咽瞓嘅邀約啦。據說呢餐嘅餐標咧人均4嚿水噶，以咁樣嘅出品嚟睇，我認為相當超值啊！我仲睇咗下其他散點菜單，發現定價其實都並唔算高噶，估計坐大廳散點嘅話，人均200-300已經食得幾唔錯噶啦。就衝住呢啲完全生咗喺我嘅審美之上嘅魚飯、生腌同埋苦瓜煲，呢間店我一定仲會再嚟嘅。兩個全新欄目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，以及由我請客嘅跟住 Theo 去摸魚，即日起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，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